大哥，其實咁我如果講中五 M1 入邊嘅 Exam Focus 6入邊嘅第六題，咁呢一個咧同你講啦，因為佢 bookshop 入邊咧有一個 misprint 咗嘅，即係每一頁咧印錯嘅數量咧就可以用 Poisson 呢一個方式去做一個統計啦。咁佢而家同我講 lambda 0.35，而家同你講啦，每一頁嘅每一個嘅誤印咧都係獨立嘅。而家同你講 Part A 嘅 write down the variance of 呢一個 misprint 嘅 number 啦，咁呢個其實咧咁 percent 嘛，咁嗰個 expected value 同埋個 variance 係一樣嘅啫，都係個 lambda，所以0.35啦，咁所以嘅時候 write down 啦。好 part B 佢同你講啦，要你揾嗰個 total 咧，有嗰頭兩頁咧要有4個 misprint 嘅，咁所以其實你有3個情況可以諗嘅，即係第一就係乜嘢咧？就係第一頁冇印錯，第四頁就第二頁就印錯咗4個，呢個第一個情況啦，咁 total 都係4個啦，因為佢講 totally 啊嘛。咁之後第二個情況就係第一頁有1個，第二頁有3個，咁就係咁樣啦。咁到最尾就係兩頁平均都有2個，咁所以都係滿足到嗰個 total 有4個 misprint 嘅情況啦。咁但係因為咧04同13呢個情況咧，佢哋又可以係40或者31噶嘛，咁所以其實有兩個情況就乘翻2啊，嗰兩個都。咁所以呢一度咧你要諗清楚就係因為 totally 啊嘛，咁所以呢一個位咧要留意翻就係佢有幾個情況可以諗得到嘅，咁呢個要諗得小心啲、仔細啲啦。好，即係 C 而家同你講啦，有一個檢查啦，個檢查就係如果咧嗰一頁咧如果係連續兩頁，佢各自每一頁咧都有2個或以上嘅印錯嘅話咧，咁嗰本書咧就會下架噶啦。而家同你講啦，問一問你啦，第4頁之後嘅調查之後咧，佢係下架係點樣咧？即係如果要第4頁係要下架嘅話咧，咁即係代表。因為第4頁之後要下架嘅話咧，咁即係代表3、4頁係要連續有問題，都係2個或以上嘅印錯咧，佢先至會拎落嚟啊嘛。咁即係代表，即係為咗令到我哋要知道就係一定係指定係3、4頁係有問題嘅話咧，咁一定係咧頭兩頁係冇問題嘅，因為頭兩頁冇問題嘅話，佢後面嗰兩頁先至 OK 噶嘛。或者有啲咩情況咧？第一個情況就係咁樣啦，4頁呢2個係有問題啦。咁其實呢一個都可以有問題，呢個都可以冇問題㗎。其實呢個唔影響㗎。最緊要就係呢一個一定係要冇問題嘅，因為如果呢一個有問題嘅話，佢就變咗第3頁咧就令到佢下架啦。咁所以頭兩個咧，呢一個咧求其都得，呢一個咧就一定係要呢一個係要正常冇印錯嘅，即係冇多過2個嘅。咁所以嗱，首先我哋就要揾翻個 probability 係要2個或以上嘅 misprint 啦。咁所以呢一度咧，我哋就係做翻1減翻0個印錯同1個印錯。咁你減咗之後就出咗0.04867107啦。咁之後啱啱講啦，頭2個唔可以印錯啊嘛，咁所以咧就係頭2個就1減翻冇印錯嗰個啦。1減翻2個或以上嘅印錯，咁所以呢度就2次啦。咁剩翻低後面嗰個就係兩頁都係2個或以上印錯，咁所以呢度就2次啦。咁就其實就係將呢個黑色嘅嘢咧寫翻落去做翻 probability 啫。咁所以個 probability 咧0.0021啦。咁所以你哋要留意翻就係呢一題咧，佢 B 同埋 C 其實幾陰濕㗎。其實佢 B 呢度係 totally，所以係要諗 case 嘅。C 呢個咧你就諗清楚 consecutive 呢一隻字，因為 consecutive pages 係 any two。咁所以喺呢一個位咧要留意翻就係要數得清楚啲 case。同埋個 C 呢度要諗清楚就係，因為要令到第4頁之後就下架啊嘛，咁所以咧就係一定要3、4係捆綁住，前面嗰2個就唔使理佢都得噶啦。好，所以啦呢一題咧，第6題咧就去到呢一度啦。